咁而家咧就又經過3個鐘，咁其實我哋大家都好辛苦啊。咁其實而家差唔多落到嚟地下，咁就其實用咗成偷埋埋加埋都成一個下晝㗎啦。咁而家講個隊員阿超哥就你辛苦，打上去睇下佢咩事啊！好攰啊！加油啊！再偷啊！好辛苦啊！點解仲要行喎？點解啊？點解？So what？我哋唔想行啊！係咁晚都未到，你睇下仲有少少路程啊！你支持埋落去啦！如果我唔得，你會搭埋我落去啊？我哋一齊行落去。我哋想聽到一句我願意。你唞陣先啦。